嚟到一條魚嘅講學，我係 AD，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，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，咁等大家咧就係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。五術咧係包括山醫卜命相，之前我哋已經同大家講過山醫卜啦，咁今日就開始咧我就會講命呢樣嘢噶啦。算命咧其實就係由大家嘅出生年月日時間，從而推出你一生嘅命運。咁你問我準唔準呢？其實我自己係咁準嘅，準到可以點樣呢？準到可以睇字日嘅。準字日咧，其實係我一次幫人睇佢嘅幸運盤嘅經驗嚟嘅。不過一般嚟講咧，要睇到咁細緻咧，其實要花好多時間，佢會要好 details 講咩事。咁算命師咧一般唔會咁樣做，同埋咁樣做其實已經係超過咗算命嘅規條㗎啦。因為其實你算得太多，可以講真係越算命越薄嘅，就我哋唔推薦咁樣嘅，因為我哋唔會幫未結婚嘅人咧咁實牙實齒講咧幾時結婚嘅，怕會造成唔好嘅心理影響啦。佢通常會講你哋幾時行入桃花運啦，又再幾時行入嗰個婚運嘅。咁如果結咗婚嘅人咧，我反而曾經嘗試過咧去幫佢哋推算翻幾時結婚，因為當時我算係學習命理嘅初哥啦。咁嗰陣係同佢真實結婚嘅時間只係相差1個月左右嘅啫，即係話佢係3月結婚，我嗰陣以為係4月咯。我喺度講下算命師一般唔推薦幫邊啲人睇盤啊，其中一樣嘢就係唔推薦幫小朋友睇盤，因為小朋友一出世其實就跟住大人大嘅。如果佢根本未獨立，佢個命基本上係可以講係依附住大人噶啦，因為佢唔係個體去活啊嘛。咁大人影響佢多唔多？梗係多啦。咁所以最需要清楚清晰嘅人其實係家長，而唔係小朋友。你係特登睇個小朋友啊，佢會唔會發達？佢會唔會帶挈我？佢會唔會讀書好叻？或者佢有啲咩專長？咁我就專攻呢樣嘢，其實唔好嘅。因為有時會適得其反嘅，所以一般嚟講，其實係只要係以前跟開嗰啲師傅嗰啲人咧，都唔會幫小朋友睇盤嘅。另外，算命師唔中意幫邊啲人睇盤咧，就係過嚟挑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都知道算命咧，其實係一象多形嘅。而挑機嘅人通常咧可能會故意生事、故意為難、故意講一啲錯誤嘅信息去誤導嗰個算命師。咁呢樣嘢就會好容易造成，因為你推錯咗某一個位而變到你成個命咧會有偏離嘅偏差值嘅。咁其實咁樣你有咩意思咧？你唔信就冇必要嚟俾錢去睇啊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會覺得有啲人可能會誤會咗算命師係一定係天眼通，但係唔係咁樣咯。天眼通同算命係完全係兩碼子嘅事嚟嘅。其實算命真係一種術數同推論嚟嘅啫。當然佢係有準人，代表佢係有第三隻眼可以睇到你呢一生所有嘢咯。咁對於想學嘅人，我有咩建議咧？就係一般學嘅人咧，第一個睇個盤一定係自己嘅，唔使講，係咪先？其實大家好容易去到呢個誤區，就係一見到啲唔好嘅雙位、唔好嘅星啊，你就會覺得啊，我真係命苦，我一定會有啲咩大難來臨啦，或者係有一啲好刁難嘅嘢，你會放大嗰啲唔好嘅位，但係其實再學耐啲，你就會發覺原來好多偉人其實你啲雙位咧都係有唔好嘅。雙位好同唔好，只不過係一個標誌為意義嘅啫。其實再多嘅嘢咧，係要你不斷去睇晒成個盤去推論嘅，所以就唔可以咁快斷定你自己一生。同埋就算唔好，其實冇人會一生順順利啦，基本上絕大部分人，所以係睇你嘅心態點睇嘅啫。咁基本上關於命理嘅嘢咧，好多時候都可以網絡上揾到嘅。咁講一啲外嘅嘢啦，呢一刻嘅你其實唔止影響10年後嘅你嘅，甚至可以影響好多世嘅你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因為而家係末法時代啦，妖魔橫行嘅世界，有一部分人其實喺自己唔清楚嘅狀況下咧，其實中咗好多業力嘅。咁中咗好多業力咧，會有啲咩影響咧？太多我唔可以講，我只能夠講，你可能而家會有一堆人又好有錢，之後會跌到好多世都好窮，
原因就係因為佢呢一世借咗太多人嘅苦啦，同埋借咗太多人嘅緣啦，同埋係傷害咗太多人咁嘅緣故咯。因為修行到一定嘅程度，大家都知道其實可以睇到比較多嘅嘢啦。咁部分人其實喺大師眼中已經冇來生噶啦。有啲人可能就會覺得啊，其實做人咁辛苦，唔做人都幾好啦。咁你問我，如果我冇來世，影響大唔大呢？其實好大嘅。點解會咁大呢？因為佢唔係影響到你肉體咁簡單，佢會影響到你不生不死嗰個靈魂。簡單嚟講就係，因為你冇得投胎做人啊嘛，咁樣就你會好容易會被，因為你知道呢個弱肉強食嘅世界，另外個弱肉強食嘅世界係更加殘酷噶嘛，咁你就好容易被淘汰。咁被淘汰嘅靈魂會點？我梗係唔可以講得俾大家聽啦。咁但係可以話俾你聽，所以而家算命師睇盤咧，一般嚟講佢好多都唔會將話你可以幾好幾好幾好話俾你聽。真正嘅算命師其實會同你講你留意邊啲嘢，你留意邊啲嘢，你可以邊啲嘢改進，你可以邊啲嘢去做預防。佢嘅目的其實唔係為咗你一夜致富，或者係突然之間變得好把炮。佢個目的係令到你呢一世收得更加好，咁樣你就可以有嘢真係由自己賺翻，代入自己嘅袋度咯。今次稍稍同大家講下，究竟算命最大嘅幫助係啲乜嘢啦？大家都會可能會想知究竟係唔係算命越算越薄？咁當然係啦，但係流年同埋一整世嘅運，究竟呢種命盤一唔一樣呢？其實唔一樣嘅，所以其實大家算自己一生嘅命呢，算一次就夠噶啦。其他呢個勸你哋睇流年啦，因為睇流年係最能夠幫到你嗰一年要大致留意啲乜嘢，做好未雨綢繆嘅嘢。一生嘅命運呢，算一次就夠。你個命格其實你睇幾多次都係咁樣，係唔會變嘅。你係普通人就依然普通人，你係一個有錢人依然係有錢人，命格係唔會變。所以你要變嘅只係將自己可以做到嘅嘢，盡量做得好啲。咁今集嘅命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